Hello，大家早晨。咁咧睇到呢個背景，你就知道我已經嚟到咗廣州南站啦。咁今次我要去邊呢？我就係要去深圳睇呢個比利簡金杯嘅決賽 BJK 級。我樓上有人喺度裝修緊，所以咧就好嘈。但係我仲係想夾硬同大家介紹一下 BJK 級呢個比賽。咁 BJK 級咧，佢實際上係一個以國家為單位嘅女子網球團體賽。你可以理解為佢係網球比賽當中嘅女足世界盃咁樣嘅一個比賽。咁比利簡金係邊個呢？比利簡金就係當代網壇傳奇，佢係一個非常之成功嘅嚟自美國嘅女子網球運動員。今年已經84歲啦，仲係在世嘅。咁佢仲打球嘅時候咧，攞咗好多大滿貫冠軍啦。但係佢最叻嘅地方咧，就係佢聯合其他嘅一啲女子網球運動員，創立咗女子網球巡迴賽呢一個機構，亦即係今日我哋俗稱嘅 WTA。同埋咧，佢亦都非常之積極努力咁去推動女子球員同男子球員同工同酬嘅呢一件事。而家咧就係為咗紀念比利簡金對網球嘅貢獻，咁我哋就將呢一個女子嘅團體比賽命名為比利簡金杯。咁喺深圳舉行嘅呢一個決賽圈嘅比賽呢，總共就有8個國家8支隊伍嚟參加。咁今年中國隊呢亦都係有入圍嘅。咁我今日係9月18號啦，我要睇嘅係哈薩克斯坦對陣美國嘅比賽，係喺早上嘅10點開始打。咁我去睇呢個比賽就係因為我非常之中意黎巴煎啦，然之後佢參加呢個比賽，跟住美國隊嘅陣容亦都好唔錯，會有披古拉。咁黎巴煎啦對陣披古拉，基本上可以講係一個大滿貫決賽級別嘅陣容對決啦，所以我好期待呢個比賽可以喺廣東省就可以睇到咁高水平嘅選手嘅對決。咁因為呢個比賽開始得好早啦，早上10點，佢要照顧美國嗰邊嘅觀眾轉播嘅時間。咁搞到我作為一個廣州人，我就要好早起身趕高鐵。我今日係早上5點半起身嘅，然之後係我坐8點左右出發嘅高鐵去到深圳。咁我而家準備就要排隊上車啦。咁我哋就係咁傾住先啦，然之後剩低嘅就我哋之後再慢慢傾。深圳見，拜拜。Alinda Rakhmatina, Jessica Pankula.
哇，漂亮，Yulia。哇，好靚啊！呢個小球放得。上个厕所回来，然后那网罗2负就已经是0-3落后了，现在第2盘是1-4落后。达文波特紧急调教一下，紧急调教。Challenged by 2 games to none. Kazakhstan. 哎呀7-6 USA.
哇！又嚟一個 ace。Kazakhstan leads by 4 games to 1. 半點啦！女士们、先生们，2025比利锦鸡杯深圳总。Game Kazakhstan. Kazakhstan leads by 5 games to 1. 太猛了，娜娜今天。差一点了。未睇夠啊！Right, ladies and gentlemen, Alina Rybakina. Thank you. Yeah, it was really important match, and Yulia was fighting till the end. A bit unlucky in the end, but I'm happy to bring the win. And thank you so much for coming and supporting us. We love you, Lina! I really love playing China, and I'm happy to be back. Well, I think I played pretty well. I'm happy with the serve. Of course, sometimes it's ups and downs, but overall, I'm happy with the performance. I was moving well also, so I'm happy the way I played here, and hopefully I can continue like this. 哇！
Number 15. Number 13. Hello， 大家好。咁咧，我而家就已經翻到咗屋企嘅。其實已經睇完比賽翻咗嚟好幾日啦。我係星期四睇比賽，而家我錄錄呢個視頻嘅時候已經係星期日啦。咁因為我星期四嗰日瞓得唔係好夠啦，咁再加上一大早5點半就要起身趕高鐵去深圳睇比賽，所以到嗰日睇到最後一場女雙嗰陣時候咧，我已經係非常之眼瞓，唔知道自己喺度睇緊啲乜嘢嘢。我嗰日大概喺球場嗰度停留咗至少有7個鐘頭，其中可能即係我睇咗6個幾鐘頭嘅網球喺嗰度，其實係好高強度嘅一件事。先講下我第一次去現場睇娜娜，看我娜娜好漂亮，娜娜，看我娜娜，呢個係我整俾娜娜嘅應援海報，但係當喺現場我都冇機會攞出嚟，因為我一直個手喺度揸機影相錄佢咁樣。其實咧，我係中意睇網球呢個運動嘅，我係會去欣賞同埋去分析，即係呢一波點解佢會咁打，佢係啦，佢個戰術到底係點，佢呢個風格特點係點。其實我係會睇呢啲嘢嘅，我唔係淨係冇腦追人，覺得佢靚所以先退好冇。但係因為第一次去現場睇娜娜比賽，真係心情比較激動，我真係全程淨係掛住睇人，我冇點睇比賽。講完睇娜娜嘅追星感想之後啦，我就想再講一下我對 Billie Jean King Cup 呢堂賽事嘅一啲總體嘅印象。咁我先嚟講好嘅方面啦。首先就係我覺得呢個場館嗰個交通位置係一流嘅。佢今次比賽嘅呢個場地係喺深圳灣體育館嘅嗰個春繭體育館裏邊去進行呢一個比賽嘅。咁呢個體育館咧就離嗰個地鐵站係非常非常之近，好似係最近嘅地鐵站好似係後海站，然之後你喺 M 出口嗰度出嚟之後行5分鐘左右就可以到。好啦，然之後再講下呢個春繭體育館。我呢個體育館，如果你睇過我前面 vlog 拍嘅嗰啲視頻，我心諗你都應該會感覺到呢個場館嘅硬件設施係非常之正。佢呢個春繭體育場佢裏邊係有空調嘅。咁首先就係你睇波就係會好舒服啦，有空調。再加上我睇波嘅嗰日咧，馬上就要打颱風啦，所以打颱風之前嘅天氣係會好翳焗嘅。如果你冇空調嘅話咧，球員打得好辛苦，我哋都會睇得好辛苦。第三個優點就係我覺得佢嘅呢個比利簡金杯決賽組委會佢哋設計嘅呢啲紀念品，我覺得做得非常之唔錯，好用心。首先我想同大家分享嘅咧，就係我買咗一個好可愛嘅網球鎖匙球。睇咪到？係啦，拆開嚟俾大家睇下。嗱咧，佢就係咁樣嘅，有網球拍，有呢個網球仔，跟住咧仲有呢個寫呢個亞克力牌寫住係 BJK 級2025決賽，跟住仲有呢個繩。呢個繩我唔知道佢係純粹裝飾啊，定係話其實都係可以俾你拆開，然之後綁住你個手機殼咁樣。唔知，反正佢就係一個鎖匙球，我覺得係好靚嘅。然之後其實我而家見到呢啲鎖匙扣嘅周邊嘅時候，我都會有啲困惑，就係心諗而家呢個世界上仲有邊個人係用鎖匙嘅咧？我就係一個仲用鎖匙嘅人，所以我可以買呢啲鎖匙扣嘅周邊，好啱我用。就係呢一個袋，唔知大家睇咪到？佢有一個係啦，就係呢一個掛單肩包，跟住咧呢個單肩包我覺得好有
特色啦，做得首先就係佢有好多網球嘅元素，佢用咗呢個網球嘅草綠色，然之後佢有好多即係網球嘅元素喺入邊，但係咧又唔係話用得好刻意嗰種。譬如大家睇下呢個前面正面呢個公仔就係一個網球嘅花紋啦，然之後上面寫住呢個BJK 級嘅呢個名。其實我要讚一下，我覺得 BJK 級嘅呢一個視覺做得係比較好嘅，我好中意佢呢個 logo 設計。前面咧就係呢個網球啦，然之後後邊有冇睇出嚟係乜嘢？因為其實佢後邊係一個網球場嘅半場咯，我就覺得哇呢個即係呢個網球元素用得真係好好。係，真係你好中意睇網球嘅人，你一睇你就知道呢個到底係乜嘢嘢。78蚊啊！呢個袋先賣78蚊，我覺得真係好抵。俾你揀金杯，佢係相當於女子網球世界盃，即係你如果要對標去足球嚟講，佢就係等於世界盃呢個級別嘅比賽。咁其實佢係規格好高嘅一個比賽。咁佢出嘅周邊竟然都冇超過100蚊嘅，我就覺得真係好良心、好誠實啊！呢個價錢，因為如果你係有去其他網球比賽睇比賽嘅話咧，你會發現有啲賽事佢級別好低，佢真係當觀眾係水魚咁喺度撳咯，割照猜。譬如講，佢就將佢賽事用嘅嗰啲毛巾，其實亦都冇話咩特別嘅設計嘅花紋啊，又冇話做得好靚，個質地又個毛巾嘅質地又冇話做得好好，跟住就咁一條毛巾佢可以賣168蚊或者更加貴嘅價錢，就係一條好大嘅毛巾。仲有就係毛巾喺網球周邊裏邊真係算係一個好冇創意嘅一個周邊，因為好多賽事都會出網球佢哋嘅毛巾作為周邊嘅商品，但係我覺得即係除非你係好似溫網啊、澳網啊，即係呢啲好勁嘅大滿貫賽事，你嘅毛巾大家係真係會想去買之外，你即係一個普普通通嘅，譬如200嘅比賽，你出一條168蚊嘅毛巾，邊個會去買？即係唔好覺得我哋網球迷嘅錢係咁好賺嘅，好唔好用俾啲心機落去設計下周邊得唔得？跟住落嚟我就講一啲我覺得呢個賽事唔係做得非常之好嘅地方，我覺得可以有待努力去提高嘅地方啦。首先第一個就係我覺得佢個餐飲做得唔係幾好，我覺得呢個算係國內嘅所有賽事同埋演唱會，即係呢啲娛樂文娛活動嘅一個大嘅問題，比較普遍嘅問題吧。應該就係佢哋唔係好注重餐飲呢樣嘢。譬如講，我今次入到 BJK 級呢個場地入邊啦，佢個園區入邊即係賣嘢食嘅檔係好少嘅，淨係得一個檔賣三文治，一個檔喺度賣水賣汽水，仲有就係肯德基整咗一部好細嘅餐車喺入邊賣炸雞，就係得呢3樣嘢可以買。如果你係有過喺出國外睇比賽或者喺國外睇演唱會嘅經歷嘅話咧，你就會發現你其實只要一入到去嗰個場館入邊，佢就會有超級無敵多嘢食俾你揀，啤酒啊、熱狗啊、漢堡包、糖啊，各種各樣都係小食，但係佢品種係好多，而且供應係足夠嘅，就唔似話我哋呢度好似真係臨時入嚟體育館度擺個攤咁樣賣晒就冇啦。咁咧，然之後我覺得點解呢個餐飲喺 BJK 級會係一個大問題咧？就係佢個比賽時間其實係好長㗎，總共打咗6個幾鐘頭。從10點開賽打6個幾鐘頭，中間係橫跨咗呢個午飯嘅時間嘅。咁再加上有唔少球迷係好似我咁樣，即係一大早跨城過嚟深圳呢度睇比賽，可能係冇食早餐嘅，有啲人好慘。咁啊冇食早餐，中午飯又喺個球場入邊，然之後咧我哋係呢個票係唔可以離開呢個園區嘅，一離開咗就會失效。咁我哋就只能夠焗住喺呢個園區入邊解決我哋嘅午飯。我哋嘅選擇係乜嘢咧？我哋嘅選擇就係三文治、水、汽水同埋肯德基嘅炸雞，甚至連肯德基嘅包佢都係限量供應。佢嗰個菜單俾我揀嘅時候，淨係得炸雞。然之後我淨係食炸雞，我點得啊？我就去問佢，我話你冇包嗎？然之後佢話我要睇下我而家仲剩翻幾多個包。佢話然之後佢個同事同佢講話好似仲有10幾個包。佢話 OK， 咁我而家喺個菜單度放翻出嚟，有包俾大家揀。然之後仲有一個過咗冇幾耐，佢有一個同事就喺出邊嘅嗰個肯德基門店嗰度運咗一啲即係更加多嘅食材，即係嗰啲包啊、汽水啊、仲有雞啊入嚟咁樣。即係所以佢個供應係有啲，我覺得係唔夠呢個
唔夠餵飽呢啲觀眾，就只有得佢嗰度係有包賣嘅，其他都冇真正可以頂肚嘅嘢食賣。即係其實大家都知道，你入到嚟場館呢度買嘢食嘅話咧，啲嘢食通常都係會好貴啦，譬如水要8蚊一樽啊咁樣。即係佢明擺住就係要跟你韭菜。我覺得你跟我韭菜都沒有關係，關鍵就是你要讓我吃飽，對吧？即係我覺得呢個餐飲唔單止係一個商業嘅問題，佢仲係一個服務嘅問題。你諗下，你有咁多人喺度睇比賽，然之後個比賽時間係會橫跨呢個飯點嘅嚇，早上嘅比賽會橫跨呢個午飯嘅時間，晚上比賽會橫跨晚飯嘅時間。你當你即係你組織呢個比賽，你去招標揾人嚟做餐飲嘅時候，你一定要諗好話即係。你到底要供應啲乜嘢嘢食？你要請一啲乜嘢類型嘅餐飲供應商入嚟同你做好呢一個服務？佢唔完全係佢唔純粹係一個賺錢嘅問題，佢係一個比賽體驗同埋服務水平嘅問題。呢樣嘢我係覺得做得唔係幾夠嘅，爭啲餓死喺個體育場嗰度。OK， 咁跟住落嚟講就係我覺得第二個做得稍為唔係幾好嘅一點啦。就係我覺得呢個場館嘅座位梯度係唔夠嘅，因為梯度唔夠，你越坐得越近呢個球場就會越被壓成係一個好窄嘅長方形。佢嗰個視覺係比較平嘅，然之後睇個球場就係完全壓扁咗咁樣。咁其實你係比較難睇清楚呢個球嘅線路同埋落點嘅。另外一個中國特色嘅問題咧，就係我唔知點解我哋嘅嗰啲球場嗰個座位前面總係要有一個欄杆。然之後，如果你係坐得比較近呢個第一排嘅話咧，你就只能夠喺個欄杆個罅嗰度去望嗰個比賽。我都覺得有啲我覺得呢個欄杆係可以冇嘅，即係大家唔至於咁蠢會碌落去。咁最後講下我總體嘅評價啦。首先，我覺得呢個比利簡金杯呢個決賽確實係一個非常之高水準，亦都好高規格嘅一個國際網球比賽。球員確實亦都會好努力，好想去贏呢個比賽，甚至會爆發出小宇宙，打出嚟嗰個水平比佢平時喺巡迴賽代表自己比賽嘅時候打得仲更加好一啲。如果佢明年依然係 keep 住呢個票價水平嘅話咧，咁我應該仲係明年仲係會上嚟睇嘅呀。但係你又知道國內呢啲網球比賽就好難講嘅，即係佢第一年發現，即係低價吸引啲人嚟睇，發現好似票房唔錯，第二年佢就會開始割照差呢個票價大幅上漲啊！有好多賽事都喺度做啲咁嘅嘢，我就唔點名講邊個比賽啦嚇，所以就大家唔好忘記辦網球比賽嘅初心到底係乜嘢嘢，唔好成日諗住割韭菜。最後俾大家睇下我呢個係同黎巴堅拿嘅 fans 攞嘅應援手幅。呢個係背面，我咪講係正面，呢個係背面。Anyway， 好開心嘅一次睇比賽嘅經歷，期待下一次再去現場睇網球比賽啦。拜拜。